Hello 各位，我叫積積，多謝你睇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啊！今次我就上咗珠海嗰度玩啊，咁啊去咗萬達廣場去食嘢啊！我哋嚟到商場呢，就揀咗呢間叫做北乳松江，就食東北菜嘅。咁講真呢，佢嘅味道呢就真係幾唔錯喎。我印象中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咋，咁所以我哋4個人呢都食到捧住個肚走啊！咁呢個商場呢，尚算都叫新淨啊，咁所以好多嘢呢，我哋都覺得幾乾淨，咁啊服務都幾到位嘅。大眾點評打卡呢，仲有呢個餸添啊，你睇下幾靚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呢啲積積周圍食嘅生活短片，請記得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同留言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